嚟到一條魚嘅講學，我係 AD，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咁所以咧，包括生意報名上啦，咁今日就我哋再繼續傾關於上嘅事啦。風水咧每年都有唔同嘅師傅出書嘅，咁我就唔喺度share 啲即係獻醜啦，咁我講一啲比較我專長嘅，就係一間屋咧，其實除咗風水究竟影響得好唔好咧，仲有咧係要睇下佢咧有冇一啲外來嘅因素令到你哋咧成間人咧係咪行緊冇咁好嘅運嘅。其實我覺得而家風水師咧唔似以前咁易做噶啦，因為風水師咧你除咗識睇咧，你仲要識打添，但係以前其實冇要求風水師要識打噶嘛。點解咧？因為其實有機會你屋企即係宅運變得唔好，同埋你哋開始走運勢行下坡咧，其實最主要係因為你哋可能有人賴他，即係有嘢纏身，跟住有嘢住進到你屋企。但係呢樣嘢咧，普通風水師其實咧係處理唔到嘅。咁要處理到嘅咧，一定係呢個相關嘅能力嘅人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咁所以咧，如果處理唔到要幫人睇風水嘅風水師咧，佢感應之一強咧，就好容易佢自己其實身體上都會遭受到毛病嘅狀況咯。點解係風水師先遭受到？可能其實住緊嘅人唔係咁有大礙咧，最主要因為住緊嘅人係佢哋嘅 target，風水師係佢哋嘅敵人。咁所以咧，風水師如果有感應同埋識擺位咧，其實有機會令到佢長期覺得唔舒服，係會離開呢間屋嘅。咁所以佢就要趕走佢嘅敵人啦。咁呢個好正常，你要講嘅，就算我哋先傷害你先當做你係敵人攻擊你先，等你做唔到嘢先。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正常嘅對壘狀態啦。如果長期唔處理屋企嗰啲外來能量，其實好大機會就係會你嘅精氣神俾佢攞咗啦，咁樣。咁即係簡單嚟講，你嘅氣運啊，你嘅身體健康狀況啊，同埋你嘅精神狀況，其實都會慢慢變得衰弱嘅。咁就會好容易受到長期病患嘅糾纏㗎啦。咁呢樣嘢你問我有冇方法喺未事態嚴重嗰陣咧發現咧？係有嘅，不過就有少少棘，就係你要一個仔細嘅人先會發現。如果唔係，其實好多時候你會當佢過眼雲煙，就將件事劈埋一邊咯。最容易留意到咧，其實就係小朋友同動物。其實小朋友同動物咧，佢哋對呢啲咁樣嘅帶有惡意同埋冇咁好嘅能量，其實會比較敏感嘅。咁如果佢哋喺一間屋成日喊啊、唔舒服啊，或者係見到某啲嘢會特別唔中意啊，甚至係成日你見到啲動物喺度往一個地方吠或者打咧，咁你就要留意下啦。咁另外咧，就係你哋發夢咧，其實有冇夢見到小朋友？點解我咁講咧？如果以我哋呢邊睇到個狀態，就係十之八九咧，都會即係件事開始變得更加 worse 嘅情況下咧，其實你報夢咧係點都會有小朋友嘅。咁當然前提係你屋企冇小朋友，或者係你嘅小朋友已經大個咗，但係你就係見到以小朋友嘅狀態出現，同埋或者聽到小朋友嘅笑聲之類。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比較已經去到比較嚴峻嘅狀況時候，你先會收到嘅訊息啦。咁當然啦，唔係所有嘢都同呢啲有關係嘅。咁所以你一定要好好咁樣，盡量自己肉體去理智地分析先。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俾一啲咧技術九流，但係收費就一流嘅師傅呃到。因為其實香港能夠打得嘅師傅咧，其實係好少好少嘅。大家都以為其實好易打，唔係咁簡單。因為點樣講咧？香港本身係一個信仰比較少嘅地方啦，其實師傅佢用到自己嘅靈力同埋法力係遠遠比其他地方多出好多嘅。咁唔同派系佢哋嘅做法亦唔一樣，佢哋嘅能量嘅走向亦唔一樣，所以其實係有針對性對邊類型嘅魔咧係會強大啲嘅。咁所以咧，你要揾啱師傅咧，你先會咧可以用到一個比較平
同埋快捷同埋有效嘅方法處理呢件事。如果唔係，你可能俾幾十萬都解決唔到件事，就真係好攞命咯。因為你非但解決唔到件事，你仲其實會激嬲咗嗰個外來能量，仲衰過你唔做嘢。一般嚟講咧，其實咧鬼魂咧，好多時候其實冇惡意，佢都只係求幫助嘅啫。因為佢哋嘅狀況比較差，咁所以我哋都唔會勸大家做啲咩。即係如果你真係被影響，你趕走佢就得㗎啦。咁對上咧就係怨靈或者係厲鬼，甚至係更上嗰啲咧，咁樣咧就真係要揾翻咧，即係傳統流傳落嚟嘅宗教嗰啲師傅咧，先可以對翻嘅。咁譬如就係道教啦，咁道教大家都知道其實有分好多派系噶嘛，茅山又係，六壬神功又係，咁另外神道教嗰邊咧都可以嘅。就算係佛教同埋天主或者基督嗰啲驅魔師啊、驅魔人之類咧，其實牧師嗰啲咧都有一定嘅趕走怨靈嘅能力。咁當然啦，係去到一定程度啦，係啦。咁如果你問我以我呢邊嘅經驗就係咧，其實有啲好好嘅師傅就係佢哋明知嗰個對家咧佢搞唔掂，佢會先同你講，同埋係真係有機會退翻錢俾你嘅，係啦，即係真係行正道修行嚇，係啦。咁有啲咧幫你解決到件事咧，佢就會照收費，畢竟佢收費本身唔貴，係。咁到真係好嚴重咧，收費嗰啲就下下就萬萬聲噶啦。咁嗰啲一般嚟講，其實你要留意翻，因為如果要喺香港可以同嗰啲咁樣嘅厲鬼怨靈級以上去對壘，其實就一定要靠仙家嘅，係啦，或者係神嘅幫手嘅。咁有幾多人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咁係啦，就係咁啦。所以點解講上係最複雜，同埋其實某程度嚟講，風水只係好少嘅一部分，就係咁嘅緣故。因為學風水嘅其實唔一定識打。咁今日講關於相呢樣嘢，大概係咁多，下次再分享一啲相嘅小知識啦。拜拜。